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 啊，咁歡迎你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啦。咁喺呢個 channel 咧，其實我會 share 好多關於career 啦、揾工啦，或者一啲 wellness 啦、或者創業啦嘅一啲 tips 嘅。咁因為我自己咧，其實我係10幾年嘅一個 headhunt 啦。咁去到2020年咧，我亦都開咗我自己嘅獵頭公司啦。我亦都係開咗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啦，which 係幫唔同嘅揾工仔去寫靚份 CV，教佢哋揾工，教佢哋 interview。咁所以咧，其實我都累積咗非常之多咧，關於職場上面嘅一啲professional 嘅一啲 experience 啦。咁所以咧，我都好希望可以透過我呢一個 channel 咧，去俾到大家嘅一啲揾工啊，或者職涯上面嘅 tips 啦，咁令到揾緊工嘅你咧，如果有一啲迷思啊，或者有一啲問題啊，想即係有個人可以解答到嘅話咧，都希望可以俾到一啲好專業嘅意見大家咁樣嘅，係啦。咁咧今日我呢一個 topic 咧，其實係講緊如果啲 job 突然間 on hold 咗，咁我哋應該點樣應對咧？咁樣咁哇！真係，如果嗰個係我咧，我係個揾工仔咧，有時都會即刻點算啊，或者好迷茫啊咁樣嘅，咁完全係正常啦。咁但係咧，我作為一個獵頭咧，亦都想同大家去 share 就係，啲 job 突然間 on hold 咧，係經常發生。特別喺香港。最好笑係咩咧？on hold 咗咧，佢又唔會同你講，佢亦都唔會同個 headhunt 去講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哋作為揾工仔咧，喺呢一刻咧，seems like 其實係好被動嘅，即係都冇嘢可以做啦，係咪？即係點樣應對咧？我可以做啲咩咧？係我做咗啲咩又有咩用咧？咁樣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可以 share，即係其實如果啲 job 真係 on hold 咗。我哋究竟可以點做咧？係點樣可以攞翻嗰個主動權咧？或者係即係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個情緒係可以 stable 啲，即係唔好話即刻陷入咗嗰個焦慮啊！即係哎呀 on hold 咗啊，又要再嚟過啦咁樣。係啊，咁咧首先咧我會 share 就係都係要接受呢一個事實啦。唔好係咁去question 個 HR 或者係 question 自己。咁因為呢一樣嘢咧係我知道好多揾工仔係會忍唔住做咗嘅，即係咁問個 HR，即係發生咩事啊？咁個 HR 就會答咗啲，哎呀係啊，即係而家個 market 唔好啊。咦？點解個 market 會唔好啊？即係會開始問好多嘢啦。咁問完之後咧，仲唔死心啦，會問埋自己啦，即係哎呀，係咪佢揾咗第二個啊？係咪我自己唔夠好啊？係咪個市真係咁差啊？係咪我以後都會揾唔到工啊？咁樣咁咧，我會建議大家一定要停，係啦，唔好再問落去啦。咁咧，我哋首先要接受咗呢一個事實，就係佢真係 on hold 咗個 job role 啦，同埋咧，亦都要了解嗰個公司嗰個 perspective，因為有時佢 put on hold 咗一個 job 咧，唔係話佢可以 share 到嗰個真實嘅原因俾你聽嘅。譬如話本身原來有個人係諗住炒佢嘅，但係又唔炒得，咁而家又要 put on hold 咗去請緊嗰個位啦。或者係本身有個 headcount 嘅，突然間咧公司話冇 budget，又唔請啦。又或者係發現咗其實嗰個 job 係要 senior 啲、junior 啲各樣啦。咁呢啲咧其實佢唔可以真係咁explicit 去同一個外人去講呢一樣嘢嘅。咁可能大家會覺得哇好唔公平，即係我嚟 interview in 咗即係4 round 咁樣，你突然間話 on hold 咗，你又唔同我講咩原因？但我都希望咧大家會識得去了解，亦都係接受公司佢哋有時真係有啲難言之隱啦。咁咧喺我哋應對嗰個HR 嘅時候咧，都唔好話係咁問落去咯，反而係可以 share 就係話我都明白，即係公司有即係唔同嘅即係事情可能 situation 係令到呢一個呢一個 job on hold 咗嘅。咁多謝你話俾我聽啊！如果之後有適合嘅工或者係呢一個
job role open 翻，咁歡迎你再話俾我聽啦，因為我自己都好有興趣嘅。咁其實你咁樣 share 就已經足夠啦。咁因為如果我哋唔會即係係咁問嘢，或者係令到成件事變咗好冇 mood 嘅話咧，其實個 job 真係有機會突然間 on hold，亦都有機會突然間出翻嚟嘅。咁佢出翻嚟嘅時候咧，就一定係第一個會諗起你啦。咁所以咧我哋都要真係要 understand from 個 company 嘅 perspective 嘅。好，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揾工嘅時候咧，唔好淨係去等一個 offer，因為我哋去揾工咧，其實可能會收到好多個 offer，但係每一個 offer 都有機會有變數嘅。咁所以咧，我哋要 keep 住我哋揾工嗰個 routine，即係唔好話，哎呀，我都就嚟 final round 啊，或者等緊個 offer 啦，我唔揾工住啦，我唔睇 job market 啦，咁樣，因為 in case 如果個 job 突然間 on hold 咗，而你又成2個禮拜等緊佢咧，咁其實你係嘥咗2個禮拜去揾工嘅時間啦，同埋有機會就係嗰2個禮拜啲工你 miss 咗。可能有個好啲嘅工咧，咁樣，咁所以咧，unless 佢哋已經出咗個 offer 俾你，如果唔係咧，我都建議大家要 keep 住去 apply for jobs 啊，keep 住去 interview 啊，until 你真係有個 offer。係啊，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同我 share，即係有啲出咗 offer 都突然間收翻啦。咁呢一個我就會之後再揾一集去 share 呢一個 topic 啦。咁我今日就 focus 喺如果啲 job in 緊，咁突然間 on hold 咗，應該點樣？係啦，咁最後啦，亦都想同大家 share 啦，因為啱啱我教咗大家就係話都要去 understand 個公司嘅 perspective，同埋都要 keep 翻個好嘅 relationship 啦，即係同佢 share 話我都明白嘅，如果有翻呢一個 job 嘅話，咁你隨時揾我啦，咁樣。咁我亦都會建議咧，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呢一個 job，而你覺得咦真係有興趣嘅，而佢可能 share 就係話其實咁啱 on hold 咗啫，其實之後有機會會請翻嘅。咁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可以 keep in touch with 嗰個 in-house 嘅 HR 啦，或者獵頭啦，咁去 show 翻你個 interest level，until 你揾到份工啦。咁可以同佢哋 share 其實呢個 job 最近點樣啊？會唔會有機會開翻啊？如果會嘅話，你隨時話俾我知啊，因為我真係好有興趣㗎咁樣。咁但係亦都唔好話經常性去揾咯。我會建議。譬如話係每隔1個月，係啊，每隔1個月可以去 share 下啦，咁樣咁亦都可以即係show 俾個 HR 或者 headhunt 聽，即係其實你都繼續喺個 job market 度嘅咁樣。咁譬如如果話你真係揾到工啦，咁當然你都可以同翻個 headhunt 去 share 啦，就係話多謝你之前幫我去睇呢一個 opportunity 啊，咁我都揾到工啦，咁都希望如果之後公司開翻呢個 job role 嘅時候都希望快啲揾到啱嘅人啦，咁樣。咁如果你話你其實都一路等緊呢一個 offer 嘅，咁呢個就你可以睇下有冇需要去 share 啦，定係話繼續同佢 share 話其實你都有興趣嘅咁樣。咁呢個係 optional 嘅。咁到時case by case 啦。咁如果你哋有咩問題，可以即係之後再單對單問我啦，因為即係每一個 case 都唔同嘅。咁我今日就即係比較 general 啲去 share，即係幾個 tips，你點樣可以應對如果個 job 突然間 on hold 咗咁樣嘅。咁就希望大家覺得呢一個podcast 都有用啦，同埋亦都如果你真係經歷緊呢一樣嘢咧，咁都希望大家可以接受，就係話其實而家真係好多 job 會突然間 on hold 嘅。咁有時唔係個 HR 亦都唔係個 headhunt 嘅問題啦。咁希望大家都唔好即係怪罪任何人啦，因為其實變數係無可避免噶嘛，係啊，咁所以就係咯，大家保持一個好嘅 relationship 啦，咁揾工就算唔係嗰個 hand place 你，咁可能都會識多個 connection，永遠都係好嘅，maintain 一個好嘅 relationship，可能係對你將來都係會好有用嘅咁樣咯。係啦，咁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揾工啊、事業啊、創業啊，或者係有咩關於
career 啊，都想問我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啦，又或者係可以喺唔同嘅 channel 嗰度揾我啊，揾我做免費評估啊咁樣。咁我都希望嚟緊可以有更多唔同嘅 professional 嘅 tips 啦，或者係一啲我嘅一啲 market insights 啦，可以 share 到俾大家嘅。好啦，咁就 have a nice day，拜拜。